開始呢集影片之前，請大家訂閱我嘅頻道、按讚以及分享俾朋友。如果能夠按埋，超級多謝支持我嘅頻道，咁就更加好啦。恒生指數仍然企喺2萬點之上，唔少股票今年嘅升幅依然係好大嘅。至於我自己，無論恒生指數喺14,000點，還是2萬點，我都係 all in 港股。雖然恒生指數仍然未突破2018年3萬幾點嘅高位，但係我自己嘅組合市值已經創新高，證明堅持投資港股亦都係有回報嘅。大家好，我係湯丁丁，恭喜市場先生組合市值創新高。市場先生，你上一集提到中資保險股入面，新華保險最受惠股市上升，對股市上升嘅彈性最大。新華保險今年嘅升幅已經接近1倍咯。咁今次想同大家分享咩主題呢？嗱，咁面對呢種大升市呢，咁身邊有啲朋友都問啊，咁點樣揀股啊？我自己雖然已經係100%持有港股，亦都持有一段長時間，但係組合入邊嘅股票升幅都係參差唔齊嘅。我自己嘅策略係分散買，平均贏。只要整個組合平均計算有錢賺，咁我就滿足啦。如果怕選錯個股，咁指數基金嘅 ETF 係可以考慮嘅選擇。所以今日嘅主題係講指數基金 ETF，不過我呢度要重申一次，只係介紹資料，唔係推薦，更加唔係俾投資意見。市場先生啊，我留意到市面都有唔少 ETF，咁我哋點樣選擇呢？咁指數基金 ETF 主要可以分兩大類，第一類係主題指數基金 ETF，另一類係市場指數基金 ETF。今日主要分享嘅係主題指數基金 ETF 當中，我覺得恒生科技指數係值得關注嘅。根據恒生指數官方網站提供嘅資料，恒生科技指數由30間最大嘅香港上市科技企業組成，成分股需要滿足以下嘅條件，包括第一，屬於工業或者非必要消費業、醫療保健業、金融業或者資訊科技業，業務係同精選科技主題高度相關嘅，包括智能化、雲端、數碼、電子商貿、金融科技、互聯網以及移動通訊。恒生科技指數按行業嘅比重，資訊科技業佔比76%，非必要消費佔比19%，醫療保健業佔比3%，工業佔比2%，金融業佔比1%。恒生科技指數前10大持股包括小米、阿里巴巴、美團、騰訊、京東、理想汽車、快手、網易、聯想以及中芯國際。了解完恒生科技指數，跟住就講恒生科技指數嘅 ETF， 我就揀咗兩隻比較有代表性嘅恒生科技指數 ETF 嚟做比較，分別係成交量最大嘅3033南方恒生科技 ETF， 同埋管理費最低嘅3067安石恒生科技 ETF。 指數基金 ETF 嘅股價表現可以同佢相關嘅恒生科技指數做比較。截至今年10月2號，恒生科技指數升幅有37%，而3033南方恒生科技 ETF 嘅升幅有37.52%，而3067安石恒生科技 ETF 嘅升幅有37.48%。咁睇表現嘅話，呢兩隻 ETF 嘅股價都算合格。南方恒生科技 ETF 同埋安石恒生科技 ETF 雖然都係追蹤恒生科技指數嘅 ETF， 但係佢哋之間都係有啲差異嘅。第一個差異係投資策略，南方恒生科技 ETF 採用嘅係全面複製策略，亦即係話恒生科技指數有幾多隻成分股，咁基金就持有幾多隻成分股。比重亦都係跟貼恒生科技指數，務求減少追蹤嘅誤差。安石恒生科技 ETF 採用嘅係抽樣複製投資策略，只係持有具代表性嘅成分股嚟到複製恒生科技指數。抽樣複製嘅策略有幾個好處，第一係可以減少需要管理嘅股份數目，從而減少管理組合產生嘅成本。第二係增加 ETF 管理人嘅靈活性，因為抽樣複製策略係容許持股比重偏離基準指數成分股嘅比重喺3% 之內。
唔好嘅地方係抽樣複製策略追蹤指數嘅誤差可能比完全複製策略為大。不過由於恒生科技指數成分股只有30隻，數目都唔係好多，所以安碩恒生科技 ETF 亦都可以持有30隻成分股，基本上係等同全面複製策略啦。第二個差異係管理費，南方恒生科技 ETF 每年嘅管理費係按資產淨值嘅0.99%，而安碩恒生科技 ETF 每年嘅管理費係按資產淨值嘅0.25%。咁喺管理費呢方面，安碩恒生科技 ETF 嘅收費就比較公道啦。至於市場指數基金 ETF， 由於時間所限，大家可以去我嘅 Patreon 睇相關嘅分析文。目前我嘅 Patreon 有超過250篇文章，而且文章數量係持續增加緊嘅。好多謝市場先生同我哋分享香港指數基金 ETF 嘅資訊，多謝晒市場先生。咁港股我哋講完啦。咁而家到美股嘅時間，請問徐立元先生今日有咩同我哋分享呢？大家好啊，咁今個星期啦有兩個重點，第一個重點就講翻今個星期兩個嘅勞動市場嘅數據都有一個回暖嘅跡象。咁首先啦，美國嘅 ADP 就業報告顯示啦，9月嘅新增就業人數咧就係14.3萬人啦，咁超出市場預期嘅12.5萬人，亦都係較8月嘅9.9萬人咧係顯著增加啦。咁呢個係 ADP 新增就業人數連續5個月下降之後咧首次回升。咁值得注意嘅係咧，雖然咧就業人數大幅回升，但係員工薪資增長係放緩，12個月薪金增幅係降到4.7%，轉職員工薪資增幅咧亦都降到去6.6%，薪資增長放緩咧，恰恰就係呢個聯邦儲備委員會咧希望見到啦。咁意味住咧佢哋可以透過減息避免到經濟衰退，同時咧控制到通脹嘅回升。此外 ，ADP 嘅數據同前一日嘅美國勞工統計局公布嘅職位空缺同勞動力流動調查簡稱 JOLTS 數據亦都係相符嘅。8月份嘅職位空缺量咧大幅上升去翻804萬個，咁就遠高於市場預期嘅764萬個。當中建築業嘅職缺係創下自2009年以嚟最大增長，另有個別嘅地方政府啦個職缺咧亦都有所增加。不過8月嘅自願離職率咧就持續下降，去到1.9%，係2020年6月以嚟嘅新低。再加上早前公布咗美國今年第二季國內生產總值 GDP 環比年率咧中值咧就係增長3%，與預期同埋前值都係相同嘅。美國嘅勞動市場咧係持續復甦，經濟增長亦都冇見放緩，顯示美國經濟咧未有陷入呢個衰退嘅即時危險啦。第二個重點咧就講下減息週期下咧美國嘅 REITs 嘅投資價值啦。至2022年美國嘅房地產投資信託基金 REITs 普遍表現唔理想。咁主要原因就係投資者喺高利率情況之下咧都避而遠之。事實上，房地產市場咧喺過去幾年確實係面臨唔少挑戰，但係亦都有一啲嘅房地產投資信託基金擁有一個日益多元化嘅房地產投資組合。投資組合咧往往會喺利率下跌嘅時候咧受益。其次 REITs 本身收入歷年都會透過收購增加增長。隨住利率下降啦，未來任何類型嘅房地產收購咧都可以以一個較低嘅利率進行融資，會令到呢啲交易咧對股東嚟講咧都係會更加有利可圖。咁聯儲局9月議息之後咧就將聯邦基金利率咧下調去到4.75厘至5厘嘅新區間啦。對譬如 Realty Income 呢類咧擁有大規模房地產組合啦，而且能夠產生一個穩定現金流嘅 REITs 嚟講，就會無疑係打咗一劑強心針。2020年新冠疫情以嚟咧 Realty Income 咧唔止咧提升咗佢個投資組合嘅多樣性啦，亦都增強咗佢嘅收入來源嘅質量。從3年前咧有84% 嘅零售佔比咧，而家已經降到去得80%，亦都從傳統嘅零售物業向呢個嘅博彩同埋工業等輔助領域咧去擴展。除咗喺美國本土穩打穩紮之外啦 Realty Income 咧亦都將佢嘅業務咧伸向咗呢個收益更高啦、競爭更少嘅歐洲
市場。喺今年咧早啲嘅時候咧，該公司咧完成咗與 Carrefour 嘅售後回租交易。咁呢個交易咧涵蓋咗包括德國、法國、西班牙、意大利同埋葡萄牙在內多個歐洲國家82處嘅零售物業。呢種多元化嘅戰略咧，可以幫助 Realty Income 咧減少咗對單一市場嘅依賴，都提高咗佢抗風險嘅能力，亦都為未來增長咧提供咗個廣闊嘅空間。咁今年第二季 Realty Income 實現收入咧就13.4億美金，咁按年增長咗31.4%，而去年同期咧只係得10.2億美元。收入嘅飛躍增長咧，主要歸功於公司喺2024年1月啦，以61.9億美金咧就收購咗 Spirit Realty Capital，令到佢由255.58萬平方尺嘅資產飆升去到335.38萬平方尺，咁呢個增加咗咧31.2%，咁而只係喺最近一個季度，佢嘅新增嘅資產咧就貢獻咗1億美金銷售收入，顯示出咧強勁嘅併購效應。咁另外佢嘅經營現金流亦都由7.35億美金躍升去到9.81億美金，咁扣除咗營運資本變動後，亦都從6.73億美金咧增加到9.37億美金。佢嘅營運資金 FFO 咧就由去年同期嘅6.88億美金增加到9.29億美金，調整後嘅就由6.72億美金咧就增加去到9.21億美金。佢嘅 EBITDA 咧亦都從8.9億美金咧增加去到12.2億美金。從呢啲數據咧都可以顯示到咧該公司一個穩健嘅財務增長。目前 Realty Income 嘅估值咧約為佢調整後嘅營運現金流嘅14.8倍啦，略低於行業平均嘅15.3倍。根據調整後嘅 FFO 計算啦，佢嘅估值咧大概係15倍，仍然係被略為低估。如果從佢嘅企業價值啦，對於佢嘅 EBITDA 嘅比率嚟睇，Realty Income 而家咧就係大概係16.8倍，相對於行業平均嘅17.6倍咧，依然係具有一定嘅吸引力嘅。而隨住併購同埋有機嘅增長，佢嘅長期價值咧應該可以更加高。咁雖然啦 Realty Income 咧都同樣面臨住呢個市場嘅波動啦，同埋擴張嘅風險，但係喺利率下行嘅周期入邊咧，佢嘅表現咧依然係值得期待嘅。對於追求一個穩定收息啦，同埋長期價值增長嘅投資者嚟講咧，Realty Income 咧有長達54年嘅持續派息記錄，同埋連續29年嘅股息增長，咁無疑係一個值得關注嘅優質標的。哦，聽完徐先生嘅講解，個數據都唔錯喎，都從 Realty Income 嗰個增長亦都比較好，估值都唔算高，睇嚟都係值得投資嘅噃。咁多謝晒徐先生嘅分析。呢一集嘅內容繼續係咁精彩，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哋嘅頻道。非常多謝徐立賢同埋湯丁丁。咁今日嘅分享到此為止，請訂閱我嘅頻道、按讚以及分享俾朋友。多謝大家嘅支持，再見。